我諗住叫外賣喎，你一唔一齊啊？唔啦，啱啱食咗包都仲飽飽地。哦。你依碗咩嚟㗎？啲同事話食唔晒，咪每個分啲俾我咯。哦，你個飯好香啊！係啊，都幾香嘅。你個飯咧好似好好食咁啊！係啊，都幾好食㗎。可唔可以分你幾啖啊？啱啱問你叫唔叫，你又話食咗個包唔餓。係啊，本身唔餓㗎，鬼知你個飯咁香咩？但係你都咁多嘢食啦，仲要？咪都試下啊嘛！咁你自己打電話去嗌一個啊？唔使啦，我唔係真係咁餓㗎咋，諗住黐你幾啖啫嘛，你都食唔晒㗎啦。唔係啊，我今日好肚餓啊，我會食晒㗎。咁你食唔食個西蘭花？食啊！咁紅蘿蔔咧，好多人都唔中意食㗎。我食㗎，我咩都食㗎，我連個盒同個蓋咧都會舐乾淨㗎。咁由佢咯。係咧，你隻羹用唔用㗎？我食飯啊，你話咧？咁你用筷子啊嘛。我要食飯又要夾餸啊嘛。咁豉油咧，要唔要啊？要啊。做乜啫？見你冇開啊嘛。梗係啦，我都未食到個飯。咁我問其他人有冇餐具先。係喎，我有啲唔係好舒服啊，你係咪有感冒藥啊？剩幾粒嚟洗下。冇啊。咁喉糖咧？都冇啊。嚇，前幾日先見你食完。你唔舒服，不如去睇醫生啦，好唔好啊？少少唔舒服啫嘛，而家睇醫生好貴㗎。咁你試下去藥房買藥食啊。咁我睇下其他人有冇先。咦？呢兜嘢係咪你㗎？好似好好食喎，可唔可以分啲俾我啊？唔可以。嚇！你咁多，請我食一兩塊啫嘛，唔好咁孤寒啦。喂，其實你係想點啊？你係咪誓要喺我度拎到啲嘢走先安樂啊？我使唔使俾埋條底褲你啊？唔係啦，問下啫嘛。你唔係問下，你係不斷揾嘢狂問我啊！其實你咁樣周圍問人拎嘢咧，你唔覺得肉酸嘅咩？切，問下啫嘛，又唔一定要你俾嘅。你咁連塊餅仔都唔肯請人食啦，你覺唔覺得肉酸啊？我就係拒絕都覺得肉酸啊！哦，咁唔緊要咯。你張紙巾用唔用啊？嚿西蘭花你真係會食？今日唔使買飯食。